位大家好，係咪開始咗啦？開始咗啦。好啊，我哋咧又嚟我哋好耐冇見大家嘅突然宣教講座喎。咁有好多朋友咧，佢哋都有一路追睇我哋呢一個突然宣教講座啦。咁但係其實咧計落咧應該差唔多有兩年咧，我哋冇咁樣合作一齊做啊，同阿 Elton 你。咁我諗係因為你又好忙啦，我又好忙啦。咁你又自從做咗呢個嘅差聯嘅總幹事，我諗都係非常之忙碌。不過咧，我哋今次點解會無端端又做咧？我諗係因為最近咧，你哋差聯咧就做咗一個茶餅係嘛？冇錯，係啊，今日都有攞嚟，陣間有時間可以飲嘅係。好啊，陣間我哋又會品嚐下。其實咧，我知道咧，你就最近開始去研究茶啦。咁亦都因為你咧研究茶咧，令到我同我丈夫咧都喜愛咗飲茶嘅。咁我哋咧就成日都而家約埋一齊咧飲茶學茶咁樣樣。咁喺飲茶嘅過程裏邊咧，我諗係發現好多嘢啦。咁包括咗今日咧，我哋好想講一個話題咧，就係跨文化，即係唔同嘅茶嗰種嘅除咗係品嚐嗰個味道之外咧，其實裏邊有好多文化呢樣嘢咧喺個背後嘅。咁啊，但係我估咧，大家最有興趣，咦？見我哋擺晒啲架撐喺度，咁其實咧，我哋係啊擺晒陣啦。咁應該係我哋真係咧，今晚都好想同大家一齊飲茶嘅。雖然咧，隔住個熒光幕，大家未必有機會飲到啦。但係咧，我哋一路飲俾大家睇，咁你都可以感受下，其實都好好飲嘅，真係。咁我哋今晚都會飲好多唔同嘅茶。咁我咧就Elton 你都預備咗幾隻茶同大家飲係嘛？係啊，預備咗幾隻，睇下大家會唔會網上留言啦。如果想話沖某啲茶種嘅，我都可以嘗試揾嚟沖下。咁但係我就預備咗隻日本茶，即係講開日本茶啦。咁就屋企有朋友送俾我哋呢個，等陣我介紹下呢個可以。咁呢個叫做咧新棒茶，好特別嘅嚇。咁啊，等陣講下。咁另外可以沖個初心三寶啦，或者復寶啦，或者譬如而家香港人好興嘅烏龍茶咁都可以沖下。不過睇下大家時間點樣，個興致點樣啦嚇。但係咧，我哋自己就應該好開心，因為有得飲啊嘛。咁大家就可能係望鏡頭喺度咧想像一下啦。咁希望有機會將來大家可以咧參與同我哋一齊去飲下。咁今晚咧我先咧會咧同大家飲一個白茶嘅。我去揀咧唔同嘅茶，今晚想同大家飲咧，我哋頭先都去傾嘅。咁我哋都想飲啲咧，可能大家即係會可能少啲有機會接觸啦。我唔知白茶多唔多啦。咁咧不過當然啦，其實咧白茶都好普遍嘅。我哋喺香港咧，即係最多時候咧就會飲一啲即係譬如壽眉啊呢啲啦。咁今日我就飲一個咧係叫高山貢白咁樣樣嘅。係啦，我想不如問下阿 Elton 你啊，趁我而家去沖呢個茶啦。咁你去到研究即係中國茶、日本茶嘅時候咧，你有啲乜嘢好深嘅體會咧？即係我諗先有啲少少簡介下你點解會去到喜歡上研究呢個茶咧？咁啊，一開頭學茶其實就好簡單啦，希望可以沖壺好茶俾爸爸媽媽飲啦。因為喺疫情裏邊，爸爸媽媽都辛苦，即係冇乜出街啊咁，所以咧就去買一盒茶，諗住好簡單，又買完就走得㗎啦。咁點知咧就啲師兄師姐即係茶啲老闆啊，咁樣啲員工就不如坐低試下茶啦。咁係喎，買茶都要試下茶㗎。咁就開始飲咗第一啖茶。不過咧，即係咁講就好似日本漫畫咁咯。咁啊，當我飲第一啖嘅時候，我發現哇，點解咁好飲嘅？我一路嗒嘅時候，我諗下，哇！人生中真係好少飲到啲咁好飲嘅嘢喎。即係你知道我係飲汽水啊，係咪飲咖啡啊，或者出邊飲咩凍奶茶、凍檸茶啊、阿華田啊咁。但係咧我好少飲啲咁好飲嘅東西，咁我就覺得好驚訝。咁啊問下係咩茶嚟嘅咧？咁嗰度嘅師姐就話呢個係咧普洱茶咁樣啦嚇。咁我就好想學沖普洱茶。咁啊原來嗰個係普洱三寶啦。咁發現咧，咦嗰個香味、嗰個韻味嗰個滋味好豐富。咁跟住就覺得自己都即係飲完之後發現都唔識沖嘅，所以就要學班啦。咁啊學班就開始就愛上咗沖茶。嗱，不如你一路沖嘅時候，我再講下其實茶咧。即係我哋啱啱早排都有講過音樂宣教啊。咁我老婆而家都喺日本做緊一個音樂。咁其實講到有個信息㗎，即係我哋講宣教點直宣教，我哋講宣教，其實我哋從來有個信息想講俾人聽。
但係呢個信息咧，從來都有個載體承載住個信息嘅，即係譬如我話俾你聽，咦，神愛你啊，並為你嘅生命有一個奇妙嘅計劃，神愛世人，甚至將他啲獨生子賜給他們咁已經有個載體㗎咯喎，個載體就係廣東話，係嘛？有文字有言語，咁但係咧，其實我哋用緊我哋香港人嘅載體去承載，或者自己嘅載體去承載個福音，係咪對方能夠聽得懂、聽得明嘅咧嚇？咁茶又關咩事咧？其實茶都係一種嘅載體嚟嘅。當然我哋暫時唔好講福音住，我哋講跨文化溝通。我哋有樣信息想講俾人聽，即係譬如各位點滴宣教嘅 fans 啦，朋友仔，我哋都有個信息想講俾你聽。咁可唔可以唔單止係用我哋廣東話，又或者係用一杯茶咧咁樣咯？好啦，阿 Sonia 你已經沖完咗你個杯茶啦，咁啊到你分享一下就係。咁我都好認同，其實咧每一個嘅即上可以講跨文化咧，我哋其實文化本身呢樣嘢咧係有眼見到嘅嘢嘅，同埋咧有啲係眼見唔到嘅，可能係一啲背後嘅價值觀啦。咁但係眼見到嘅嘢咧係最容易即係見得到啊嘛。咁但係咧喺背後其實都反映緊一啲咧佢個文化嘅內涵嘅，所以其實我覺得茶咧特別係中國茶咧，其實我哋知道其實。茶嘅歷史係好長，特別喺中國裏邊。咁所以我覺得如果我哋去認識茶嗰個背後嘅歷史同埋嗰個精神文化咧，其實係好讓我哋去明白嗰個文化嘅呢個載體係包含咗啲乜嘢嘢咯。咁你同埋今日你會講日本茶啊嘛，咁所以我諗係好值得咧，我哋去睇其實兩種係好唔同嘅文化嚟嘅。嗱，我想俾大家，如果唔知觀眾睇唔睇到啊？呢個係貢白啦。個茶啦，咁佢個湯色咧比較，即係比起我哋一般飲嘅一啲熟普咧，係清啲啦，淺色啲嘅，但係好靚咯個色彩，同埋咧係有啲甜清香甜嘅味道嘅。咁你可以繼續講下先，我喺度品嚐下呢個茶先。你而家應該好想睇下我哋點飲。係啊，咁啊白茶。裏邊有咩 message 咧？考你啊呢個咧。白茶，我上次都聽你講咧，即係譬如佢喺近年咧嗱，白茶佢係一個咧冇發酵嘅茶嚟嘅，即係完全係冇發酵嘅茶。咁我知道咧，近年你去到講翻咧喺早應該係咪19年啊？大概係嘛？就係做一個好多科學咧嘅研究，係白茶咧係有好高嗰個嘅。兒茶素啦，係嘛？同埋即係好高嘅一個嘅健康對健康嘅價值嚟講係好高嘅，甚至係好似係咧，因為疫情嘅時候咧，有好多嘅科學研究咧就講到咧白茶嗰個嘅對身體嘅好處，去推廣咧就喺疫情嘅時候可以去飲白茶。咁其實咧我都好想問下阿 Elton 你嗱，你研究呢個嘅日本文化啦。日本人咧都飲茶嘅，不過咧日本人咧就專係飲咧綠茶嘅。呢個等間就係你會沖噶啦。但係我哋中國人咧就唔係淨係飲呢個嘅綠茶咁啊。我哋其實咧有6大茶類噶嘛，有白茶啦，有黃茶啦，有青茶、綠茶、紅茶同埋黑茶噶嘛。咁點解日本上次我都有問咧，就係咁點解日本咧咁中意飲綠茶，又唔見佢哋飲好多其他類型嘅茶嘅咧？哇！呢個問題其實好難答，我亦都某程度上係唔識答嚇。咁但係咧，你咁問咧，我哋分享一啲心得或者一啲個人嘅睇法嚇。咁我諗我唔係日本人，所以咧好難去代表去講呢個日本嘅人點睇啦嚇。咁但係咧，我哋可以從歷史，因為歷史比較客觀少少。咁歷史裏邊咧，日本茶其實喺宋朝或者喺唐朝，透過呢個隋唐使。即係日本差派一啲使者啊去中國學文化啊，學語文啊，學中國嘅行政啊，即係話嗰個governance啊，就學好多嘢。咁喺嗰個時候咧，就將喺唐代或者係宋代嘅中國茶藝咧，就帶翻去日本。咁喺宋朝嘅時候嘅中國嘅茶藝咧，其實係玩緊鬥茶、點茶，即係嗰種係抹茶，即係話嗰個時候嘅工藝咧就係冇發酵嘅青茶啦，或者叫綠茶啦，將佢咧就磨
磨粉嚇咁喺裏邊咧就要做到嗰種幼滑啦，就打出嚟起泡啦嚇。咁所以咧，你會發現咧，日本人其實佢係保留咗呢種第一係工藝，第二係嗰種嘅文化嘅傳承。日本人有一樣嘢就俾我哋唔係俾啊，唔好俾啦嚇，俾好尷尬。但係日本人好強嘅就係保存一啲文化嘅傳統。咁所以咧，由宋朝開始嗰種嘅抹茶或者嗰種鬥茶嘅工藝一路咧就流傳到今天，所以日本嘅抹茶呢個嘢仍然係好流行。咁但係咧又諗翻茶嘅發展啦，因為中國茶係中國一嚟係大啦，係嘛？即係同埋有好多嘅山頭都有茶樹，但亦都有唔同嘅少數民族，唔同少數民族亦都有自己嘅茶藝。咁所以咧，中國茶一路發展出去嘅時候咧，除咗宋朝嗰種嘅茶嘅工藝之後啦亦都有唔同嘅發展，即係譬如會發展出青茶。發酵茶、紅茶或者炆咗去變黃茶，後嚟有後發酵嘅黑茶。咁但係咧，日本因為佢傳承中國宋朝嗰種嘅茶藝啦，跟住日本佢唔係好多少數民族啊嘛，佢係一個比較傾向係 monoculture，佢係保存嘅一個民族大和民族。咁當然佢都有少數民族啦，但係咧嗰種茶藝咧，佢哋就冇咗呢種 diversity，而茶山咧都係。之前都係用中國移植過去嘅品種，所以佢唔會有過量不斷發展嘅品種出嚟。咁我諗呢一樣嘢導致佢哋嗰種保存係保存得好咁中國咧就係發展唔同嘅茶嘅技術工藝裏邊做得好。咁但係咧你飲完你斟完咧到你講㗎啦。不過咧，日本茶歷史有一個人物不得不提嘅，就係叫做千利休。嗰個姓氏係千啦名字利休。咁千利休係戰國時代嘅一個非常非常出名嘅茶人。其實今天日本嘅茶道日本係茶道。咁呢個茶道嘅定格即係今天我哋日本所有學嘅茶道都係源於千利休，所以佢係日本茶道之父甚至乎可以咁樣講，因為佢唔單止係承傳咗前人嘅茶藝啦，佢亦都咧係將茶入邊嘅信息點樣嘅去好含蓄咁樣去包裹住然後咧同人去分享一個高深嘅茶藝喺入邊啦咁所以咧佢哋喺保存上面做得好希望答到你嘅問題。茶咧你可以一路而家我估你可以慢慢沖你嗰個日本茶，同時間我又講幾句啊，因為我都好有啲嘢可能陣間都想問下你，因為咧中國人咧飲茶咧係起初就係如果話追溯最初咧就係神農氏嘗百草，咁佢去到咧周圍去採呢啲嘅草藥研究呢啲嘅唔同嘅草藥咧對身體有咩好處。咁但係咧，佢後來咧應該係即係可能試咗唔同嘅嘢嘅時候，有機會即係佢中咗毒啦，即係可能咁佢就發覺咧飲茶咧就解佢嘅毒喎咁樣。咁其實咧，我覺得喺中國人咧飲茶咧其實有好多嘅含義嘅，其中但係我覺得都幾突出嗰樣嘢咧，就係對健康養生呢一個樣嘢咁樣。咁同埋中國人飲茶，咁當然啦，我覺得我哋咧都好興。唔同嘅民族，即係譬如福建或者係啲嘅潮汕人啊，潮汕人咧就飲功夫茶，咁佢哋就好中意咧就坐埋一齊咧飲茶，同埋咧就要傾偈啦，即係花好長時間咧係坐喺度傾偈咁樣。咁唔同嘅，我諗佢哋都係有唔同嘅原因。咁但係咧，我覺得中國人咧飲茶咧養生呢樣嘢都重視嘅。我哋會講咧，即係唔同嘅茶咧對身體有啲咩嘅好處。咁頭先講日本人咧就飲綠茶啦，咁綠茶佢哋都做好多研究啊，係咪？應該都會研究好多佢哋嘅對健康嗰個好處。但係咧，我又即係我記得嗰陣時我哋跟你啦去到即係日本嘅時候咧，一定會去睇佢哋嗰啲茶藝茶道噶嘛。咁我記得嗰陣時咧，即係都好深刻咧，就係佢哋做嗰個茶藝茶道嘅時候咧，即係個杯個碗茶碗點樣去轉。跟住嗰個泡點樣去攪各樣嘢點樣去飲每一個好仔細嘅步驟咁樣。咁似乎除咗健康咧，日本亦都好重視背後嗰個文化精神嘅。咁我又想聽下你點樣睇呢樣嘢咧？好咁
你講咗一樣好重要嘅就係咧，中國茶歷史嘅起源啊，神農氏嘗百草，咁結果發現咧茶能夠解百毒，咁即係話咧，佢嗰個起源係養生，但係日本茶嘅起源咧同中國茶起源完全唔同㗎。嗱，頭先我講嘅係隋唐氏啊，即係日本差派去中國學藝嗰啲嘅大使啦，當係佢就將中國嘅文化，咁其實嗰啲係屬於大士級，即係話咧，佢哋係盼望將治國之法咧、治國之道，從一個文明嘅大國帶翻去日本。咁所以咧，茶藝呢一樣嘢或者茶道呢一樣嘢咧，由佢 day one 開始就唔係愛嚟醫病㗎。佢 day one 開，但係當然醫病都有，係佢絕對因為佢學藝咧就學得好精湛，所以咧日本人學嘅茶道咧都係愛嚟醫病。但係佢背後有個更大嘅目的，佢嘅茶藝咧其實係愛嚟治國㗎。嗱，呢個我哋咧香港人聽落去咧就會難明啲。咁我可以講下千利休。千利休咧佢係茶頭嚟嘅，即係佢係一個茶人。但係咧佢嗰個身份地位喺織田信長嗰個時候，千利休嘅身份地位近乎可以係，當然我哋唔會用呢啲名銜，但係近乎係織田信長之下嗰個宰相級嚟嘅。而織田信長係透過茶嚟到去做治國㗎，咁好得意啊！嗱，當時有好多大名，即係嗰啲小型嘅將軍啊，或者地方嘅領主啦，佢哋唔可以搞茶會㗎喎。咁咧只有咧喺織田信長佢賜俾人，即係話我同阿方人講嗱，呢個咧杯就係咧名物嚟嘅，大名物嚟嘅，我而家送個茶具俾你，因為我送咗個茶具俾呢個嘅大名咧，個地方大名咧就可以開茶會啦。咁即係話咧，冇咗呢個茶會嗰個大名喺政治上、喺軍事上、喺地位上係好低級㗎，甚至乎佢喺戰場上立咗大功，但係佢冇俾賜下嗰個茶具，咁佢咧就唔可以開茶會。咁唔可以開茶會，對於一個大名或者對於一個日本嘅武士將軍嚟講咧，即係話佢係冇咗任何政治嘅籌碼㗎。咁所以咧，茶藝喺日本唔係單單係養生啦，而係一種社會地位同埋管治嘅象徵。咁呢個講緊係戰國同埋茶道嚟日本早期，即係室町啊，或者再早嗰啲嘅年代。但係咧，到今日咧，茶道咧喺日本咧又有個變化，好得意啊！咁我睇書咧，佢話咧茶道起源咧係男士的茶，茶道係男人沖嘅喎。點解啊？係將軍沖嘅，你明白嗎？係班將軍愛嚟玩政治用嘅玩物嚟嘅。但係去到今天咧，茶道咧係女人嘅茶，意思即係話一個女人要嫁人，佢唔識得沖茶咧係冇資格嫁人嘅噃。嗱，咁所以咧，今天咧去到茶館去學茶藝嘅人咧，就係女人啦。咁佢學茶嚟做乜咧？就係學希望可以沖手靚茶俾外父外母飲。喺相睇嘅時候咧，就過呢一關。跟住將來老公咧有啲事業。老公嘅事業成敗得失係靠老婆嗰手茶啦。所以咧佢嗰個內涵唔同嘅，即係大家都飲手茶，但係咧佢背後carry 嗰個 tradition 同埋 carry 嗰個 culture，carry 嗰個 value 同埋 message 咧係完全咧同我哋中國咧係有一個幾大嘅分別。好啦，我而家咧就講咁多嘢，為咗做一件事嘅就係咧要攤凍呢個滾水咯。點解咧？因為泡呢個綠茶咧，我哋唔能夠用100度嘅滾水嚟到去泡佢。咁所以咧就要搞一大輪啦。咁我哋今日用個日本嘅，我哋叫急須咁就沖泡啦。咁就落完個滾水，大概70度，咁而家做唔到咁80幾度啦。嘅滾水之後咧，我哋就等25秒左右咧就出湯啦。咁我今日沖呢個咧就幾得意喎！大家諗到茶咧係邊個部位啊？有冇諗過啊？茶係邊個部位啊？考下 Sonia 啦，我今日沖呢個叫棒茶，你估下呢個係咩部位啊？嗱，我中國茶咧，我就知道咧，就係我哋通常就一係用佢個牙啦，即係牙葉啦，同埋咧佢
嗰個塊葉本身咧嚟就做嗰個茶葉啦。咁但係你話係棒茶，棒茶會唔會其實都係芽咧？即係幼嗰條幼芽咧，我唔知道係咪啊？佢呢個茶好得意㗎，喺昭和35年嘅時候咧，就晉升成為貢茶俾日本天皇飲嘅茶。咁其實咧，呢個茶棒茶嘅意思咧係框啊。嚇，好少聽喎。好少聽咧，嗱呢個咧好特別㗎，呢個咧都係我因為收咗朋友送俾我呢個棒茶之後咧，我先至去研究去認識棒茶咩東西啦，我俾大家望，唔知望唔望到嘅咧？係望唔到㗎，嗰度望到，記唔記得啊？全棒一葉子都冇㗎。咁呢個真係好特別喎，佢嗰個味會係點咧？又考下大家喎，棒同埋葉咧嗰個內含物有咩唔同啊？即係話茶有兒茶素、氨基酸、茶多酚、咖啡因、單寧酸咁樣樣啦嚇。咁啊考下 Sonia，真係考 Sonia，其他人應該唔知我噏乜。咁啊，你覺得茶棒同茶葉嗰個內含物有咩唔同啊？會唔會嗰個兒茶素少啲嘅咧？兒茶素少啲啱。係咯，咁啊其他纖維高咗咯。纖維咧，因為咧佢唔係發酵茶，佢未必釋出到個纖維。即係如果我哋中國嘅茯茶，就俾少數民族飲嗰啲嚇，佢又係好多框嘅。嗰啲框咧，佢做咗個後發酵嘅工藝咧，導致嗰啲框溶解，所以咧嗰個水溶性纖維係高嘅。你講啱就唔係，係啊，但係咧。綠茶雖然大家都係框，但係咧就唔喺綠茶嗰度做啊，嗰個要後發酵整到嗰個框都近乎溶解嘅時候，先至會做到個水溶性纖維。所以咧個框咩多咧？你答到第一個就係咧個兒茶素嗰啲會少啲嚇。我覺得嗰個茶多酚都會少啲，會唔會咧？茶多酚都少啲，而氨基酸係最多嘅。所以咧喺綠茶裏邊咧，嗰個棒茶或者嗰個棒做出嚟嘅工藝嘅茶咧，佢係零舍甜㗎。綠茶咧，如果大家真係知道日本綠茶咧，其實係苦澀㗎。個苦澀就源自嗰個茶多兒茶素。咁但係咧棒裏邊咧少兒茶素，就多氨基酸。咁所以咧呢個茶做出嚟咧就會甜美一啲。咁但係佢呢個棒茶嘅特徵就係咧，佢加咗一啲抹茶品讓到佢咧有多少少內含物。咁所以咧，大家望見咧就係會濁少少嚇咁樣樣啦嚇。得意喎！綠茶咧，即係嗱，日本綠茶，我唔叫認識啦。飲好熟。阿 Sonia，下次要請你飲呢個。係啊，我一定要飲呢個。咁但係日本綠茶咧，佢係唔係講究嗰個嗱？頭先我整嗰個白茶咧，大家會見到嗰個茶色咧係好清噶嘛。即係我哋好講究，可能喺中國茶都會講究。即係如果當除咗黑茶以外咧，其他我哋都會睇嗰個茶色嗰種清澈。但係日本茶咧，其實有種奶混濁啲嘅。佢哋唔係講究呢，因為頭先你最初咪講嘅，佢哋係磨㗎嘛，所以冇可能係做到嗰種清澈嘅喎。呢個又好唔？如果嗱，譬如我哋用 cappuccino 嚟到去理解佢咧，就會容易明一啲。cappuccino 你需要嗰個奶上面可以拉到花嘅，個意思即係話咧，佢能夠 stay， 即係佢能夠個泡泡啊。因為日本嗰啲抹茶係要打，其實我唔識打㗎嚇，所以我係講嘅，我識，我去品係好開心。咁啊打到個泡就起泡，嗰個泡咧佢係要 stay 嘅，佢係要滑嘅，係嘛？佢係要即係好似我係飲 cappuccino 咁啊，你唔會希望拎到嗰杯 cappuccino 嘅時候，嗰個奶會唔見咗咁樣樣，甚至乎咧可以喺上面咧去畫畫嘅嚇，咁所以嗰種佢唔係唔講求個清澈度，而係咧佢喺個過程裏邊咧，佢追求咗另一樣嘅嘢，特別喺佢日本茶藝出嚟嗰下咧嚇，咁佢就係喺抹茶嗰個世界出嚟咯。你而家呢個日本茶咧，係咪只可以沖一泡？其實係㗎，唔好話一泡嘅，兩泡、三泡完㗎啦嚇，做唔到中國嗰種咩七泡有餘韻啊，
十炮有餘香啊，咁啊喺綠茶嘅世界咧，其實龍井都做唔到㗎嚇。喺綠茶唔關日本茶事，係綠茶呢一個嘅工藝咧比較少做到呢一件事。好啦，咁我點解今日會沖棒茶咧？其實因為而家夜啊嘛，夜晚咧，如果我飲一啲新鮮鮮嫩嘅綠茶，咁就會多咗比較多嗰，同埋日本綠茶咧個特徵就係比較少係叫做古樹啊。日本多數都係叫做台地樹，台地樹如果又係綠茶咁我通常要飲第一泡，即係冇即係都可以洗茶嘅，但係洗茶就會冇咗最滋味。咁但係結果嗰個咖啡因嘅含量咧就會比較偏高啊。咁所以我揀咗呢個咧係棒茶，咁佢咖啡因含量就係偏低啊，咁所以有呢個嘅理由喺背後。你講到咖啡因咧，因為我哋中國茶咧，頭先我有個工序一定會做咧，就係我會洗咗個茶啊嘛。咁洗茶嘅時候咧，就會本身已經洗走咗大部分嘅咖啡因，所以咧其實我夜晚飲都唔會影響我睡眠啦。咁加埋我揀呢個咧，都係一啲即係老白茶啦，咁都係會即係如果大家可能知道咧，就係話茶即係如果白茶啦擺得耐嘅時候就變咗藥啦，咁佢有個藥性喺裏邊，其實都係對健康好嘅。咁所以我諗呢個又同飲日本綠茶好唔同啦，因為日本綠茶係冇可能會洗噶嘛。有可能洗嘅嚇，你有權洗，不過佢大概係3泡啦，咁所以 OK 都會洗嘅，可能會有啲人都會。哦，即係會洗嘅，即係意思係如果係綠茶嘅茶葉，意思日本綠茶茶葉嗰種。印象就唔使㗎啦，因為第一泡都好滋味，咁但係就嗰個咖啡因就會冇咗我哋沖走咖啡因嗰個動作啦嚇。係咯。日本我記得咧，你有一日都有講咧，即係日本人飲茶咧，即係如果佢去到招呼客人飲茶咧，喺個茶係咪茶居嗰啲咧，佢哋會喺門口做一啲嘢喎，係嘛？其實佢嗰個如果真正宗日本嘅茶室咧，佢不如講下啦，日本咧佢哋叫茶道。不如我考下 Sonia 啦，都考下啲弟兄姊妹啦嚇。茶道咧英文點譯好啊？英文 The Art of Tea？ 差唔多喎，嚇。咁好多時咧就會叫做 tea ceremony，咁但係 tea ceremony 就唔啱㗎，又絕對錯㗎。咁喺日本嘅茶道嚟講咧，佢 the way of tea 或者 the art of tea 可能都啱。佢個茶道佢講求嘅係每一我哋今日絕對就唔係玩日本茶道，因為咧絕對肥晒佬㗎啦嚇。咁日本茶道係每一件事咧都要係盡善盡美，同埋每一件事咧都係必須嚴格遵從既定嘅方法嚟到進行下，即係唔可能有任何嘅走，即係慳水慳力啊，做少個步驟得唔得咧？係唔得㗎嚇。咁佢出邊會有好多地方啦，即係因為日本茶咧係通常係會有庭院嘅，有個庭院。咁去入庭院之前，你一定要換鞋啦。咁所以咧，你係要換鞋，但係換鞋都唔夠㗎噃，因為咧你都要視乎古代人就冇問題啦，現代人就未必得嘅。即係你對襪唔肥佬啊，你對襪都要換埋因為咧佢對襪都有講求啦。跟住你要所以佢會有笪地方俾你換鞋啦。咁跟住去到中間咧，會有一道閘㗎。喺度閘出邊咧，佢會有個凳俾你坐啦，因為要個主人咧開閘俾你入去啦。跟住入到入邊嘅時候咧，佢會有幾嚿大石頭，跟住嗰個石頭上面俾你會有水乾淨嘅水嗰度唔係用水喉嘅喎，可能咧係佢預先畢定咗啲水喺個石盤嗰度，咁你要透過呢個石盤會有個竹撈啦咁啊俾你咧畢啲水嚟洗手啦，同埋俾你啷口。咁做完呢啲動作之後咧，你就可以去茶室嗰個嘅門口。但係真正茶室嘅門口咧就係好細嘅嚇。咁任何人要入茶室咧，第一就係古代嚟講個配劍就唔入得啦。所以咧你要放低你個配劍啦嚇。咁跟住咧即係個日本刀唔入得啦。跟住你要耷低頭入去啦嚇。咁咧就代表你好謙恭啊，好謙卑啊咁。咁但係頭先咪講到有道門嘅。中間喺個庭院中間有道閘，你要等個主人嚟開門俾你啊嘛。咁但係有啲場合咧，
就係咧你唔使等主人嘅喎，你見到有一啲事情出現咗，你就可以咧自出自入㗎啦。好，不如考下呢個線上嘅朋友啊，見到啲乜嘢嘢咧，我哋就唔使等就可以自出自入咧。阿 Sonia，我應該俾個 tips 你嘅，我之前咧同你吹過。見到啲嘢咩嘢唔使等咩啊？就自唔使等個主人嚟開嗰度閘，你就可以自己行入去嘅。咦？你有講過俾我聽咩？我唔記得添。個主人咧，佢會知道你嚟啦，佢就預先咧洗地嘅。係講過。因為咧，佢預先就整濕嗰個地下。嗰個客人佢見到嗰個庭院嗰啲地下石頭啊，嗰啲地方咧係濕嘅話咧，咁啊即係話咧嗰個庭主已經預備好啦。咁嗰個客人咧就可以咧就咁行入去。當然要洗手同埋啷口啦，跟住就要入嗰個嘅茶，就可以入嗰個茶室。但好得意嘅，日本人入茶室咧，我哋香港人就會講好多嘢啊咁樣。日本人就入茶室咧就好簡單嘅，就係咧鞠躬啦，鞠躬，唔係講好多廢話嘅，即係佢反而倒翻轉啊！入茶室咧係好多嘢都係好靜咁啊。咁喺盡在不言中，即係個主人亦都少説話，啲客人亦都少説話。咁當然你都要講下嘢嘅，但係咧好多時嗰啲説話咧就盡在不言中，就係喺嗰個動作裏邊咧嚟到去講啦。嗱，譬如我哋中國人斟茶咁樣，我哋就會攞兩隻手指點下點下係咪咁？但係好得意喎，如果日本人見到即係佢唔知道中國文化嗰啲啦，知道嗰啲佢會明，佢會好明白嘅。但係如果佢第一次見到我哋喺茶樓，人哋幫你斟茶，你篤下手指咧，佢會覺得哇你好冇禮貌啊咁樣咯。咁但係原來我哋中國就話唔係，呢啲咧係一種有禮貌嘅表示。咁日本人有禮貌嘅表示就係鞠躬。好啦，鞠躬要鞠到點樣先為之有禮貌咧？不如 Sonia 你又鞠個躬嚟睇下啦喎。哇！我諗要至少好低先得啦。我而家坐喺度好難做到啊。嗱，我哋日本鞠躬嗱，當然喺地上面嗰啲鞠躬我就做唔到俾你啊。如果你見到我頭先隻手咧係撳住張台，其實咧係撳住個地下咧跟住咧個就鞠落去咁啊，所以咧最終嗰條腰係會彎嘅。嗱，我哋做個企喺度嘅俾大家望咧，你就會容易諗一啲。嗱，企喺度嘅鞠躬咧，我哋叫做雙手咧要落到膝頭哥下面。試下啦 ，Sonia 除咗斟茶之後，嚟線上有啲去試下，因為咧你一定要明白。我呢度係企唔到嘅，好窄嘅地方。嗱，即係要明喎。如果你要學日本文化咧，你要明白咩叫雙手咧，鞠到一個地步咧，就係咧喺膝頭哥以下。嗱，我手而家喺個大髀噶嘛，喺大髀啊。膝頭哥以下就要點樣做啦？一定要係向下。而家叫做膝頭哥都未夠盡善盡美，膝頭哥中間、膝頭哥以下。咁你見到點樣啊？就係一個好靚嘅日本鞠躬嘅動作啦。咁所以大家翻屋企可以不妨練習一個咧，雙手擺喺大髀，然後咧膝頭哥以下嗰個嘅鞠躬啦。咁咧呢個就叫做合格嘅鞠躬啦。倒翻轉，我哋香港正常嘅鞠躬係點樣樣㗎？係咁意嘅啫。呢種我哋叫點頭。嗱，日本有3種鞠躬嘅方法。我哋嘅點頭咧就係呢3種鞠躬方法都肥到嘅。第一種頭先做咗啦，膝頭哥以下，係咪？第二種就係膝頭哥，第三種膝頭哥以上。膝頭哥以上嚟喎呢個，即係話掂到手指掂到膝頭哥，咪膝頭哥以上咯，喺大髀。咁你會發現咧，同我哋點頭咧係完全唔同啊！咁喺日本人嘅眼中咧，我哋嘅點頭咧就比起唔記得咗出湯比起咧唔鞠躬啦，仲冇禮貌。即係我哋以為我哋好有禮貌，同佢鞠咗躬啦。但係其實咧，因為我哋嗰個鞠躬嗰個方法唔啱嘅時候咧，其實咧喺人哋眼中咧都係一種好冇禮貌嘅表現嚟。冇做足啊！沖耐咗呢個咧，沖耐咗應該好苦喎。唔會喎，因為佢呢個咧唔係兒茶素啊嘛，佢呢個講
係氨基酸，而氨基酸嗰個水溶度咧係要時間嘅，而氨基酸唔估嘅，咁所以咧最終咧我估計呢一泡咧雖然浸耐咗，而佢唔係第一泡都會多少少兒茶素，咁第二泡兒茶素已經釋出咗啦，反而氨基酸喺呢個時候出咧，我估計咧係甜嘅。好甜啊！你飲下俾我哋睇啊！係苦嘅都係，但係都好甜，都係耐咗。頭先你講嘅幾樣嘢咧，我覺得都幾有趣，即係喺嗰個文化差異上面，即係譬如喺入呢個嘅茶屋，係咪茶屋啊？叫茶居定茶室嘅時候咧，就係喺前面要洗乾淨個地，但係咧就濕滴滴啦，咁啲人客嚟咧就覺得係被歡迎啦。咁但係如果我哋係中國人咧，就會覺得哇個地下濕滴滴嘅咁樣，好似咧係反而覺得你好似係未準備好，即係好似冇拖地喎咁樣。呢個第一樣嘢啦。咁我同埋頭先你已經講啦，即係話嗰種咧，即係我哋會用呢個動作表示咗咧，即係因為好似係我記得係嗰陣時話係皇帝就去到斟茶沖茶俾啲下屬嘅時候飲茶，咁佢哋咧就唔可以鞠躬嘅時候咧，加埋個前設先，皇帝微服出巡，係啦，你講下呢個。係啊，呢個都係聽翻嚟嘅咋，聽翻嚟啊都要考究下。皇帝因為咧，皇帝唔會無啦啦沖茶俾下屬噶嘛，咁點解無啦啦沖茶俾下屬咧？因為皇帝微服出巡啊。咁咧皇帝咧應該係咪康熙定係應該都係康熙嗰啲啦嚇，定係乾隆嗰啲就係好百厭嘅嚇，咁就見到啲好新奇又會想試下咁啊，咁啊坐上嗰個茶位跟住就沖茶。喂，咁你係臣僕，你敢唔敢飲皇帝沖俾你嘅茶咧？咁你一係就係即刻跪啊！咁又嚇死街坊啦，係嘛？咁結果咧就唔可以做呢個動作啦嚇，咁啊。咁你繼續講埋落去啦。冇啊，咁所以我哋呢個動作其實係一個禮貌，但係咧調翻轉對日本人嚟講就唔係。另外一樣咧，我覺得都幾有趣，就係我哋頭先講，我知日本人喺茶道嘅時候咧，咁我睇過一套戲啦，就叫日日是好日啦，就係講成套戲都係講茶道。咁佢哋係好重視成個嗰個禮儀，但係咧就係好安靜嘅。但係我哋咧中國人飲茶咧，其實唔係講安靜噶嘛。我哋都靜嘅，即係可以話，即係有啲如果都會話，但係我哋其實重視係傾偈，即係唔係喺度大家你兩眼望兩眼咁樣，而係我哋其實就係坐埋一齊就飲杯茶啊嘛，成日都話我哋坐埋一齊飲杯茶，其實係想傾偈啊。咁所以呢個咧，我覺得幾唔同嗰個文化喺裏邊咯。嗱，講下飲茶傾偈咯喎，喺日本茶道裏邊咧，入到茶室當然係可以傾偈啦。但係咧，同我哋嗰個思維係完全唔同嘅。日本人嘅茶室傾偈咧，係可以點樣傾偈？你估下？應該係點樣傾偈係得？點樣嘅傾偈係唔得？嗱，我覺得我估㗎咋，即係我記得嗰時睇《日日是好日》嗰套戲，我唔知係咪反映嗰個狀況。咁佢就好多都係講人生哲理啊、茶嘅藝術啊，咁佢就唔會喺度亂噏24嘅。風花雪月嘅，即係應該唔係咁樣咯。嗱，第一就係咧嗰個預備茶嗰個主人咧，嗰個亭主啊，個亭主咧就一定咧多數都會預備咗一啲名物。其實我手頭上我都預備咗隻名物喺度。咁其實我屋企冇咩名物㗎，拎走呢啲先，呢啲好渣嘅。咁譬如呢一個係名物，唔得喎，睇唔到。咁呢個真係名物嚟嘅喎。呢個咧係叫做青花杯啦，但係咧有名嘅，呢隻咧就叫做鳳眼杯。相傳咧就係清朝嘅時代嘅杯咁樣樣。咁日本嘅茶道就係咁樣樣啦。佢多數咧就會話：咦，我呢個筆茶呢個嘢，哇，其實咧就係啲隋唐士咧幾百年前咧就喺中國喺唐朝嘅時候咧拎過嚟嘅，呢個係唐物嚟嘅，即係唐朝嘅用具。咁呢個梗係唔係啦？呢個係幾廿蚊淘寶啦咁啊。咁即係話咧，嗰個亭主佢預備咗啲名物喺度。我呢個嘅水壺咁樣樣啊，又有啲咩巴閉嘢咁，呢啲冇，嗰啲係平嘅。咁但係咧喺日本嚟講咧，就呢啲係一定會出現，而佢喺用嗰個碗用嗰個
兜啊，或者佢筆水嗰個嘢，佢有好多呢啲名物喺度嘅嚇。咁呢啲名物咧喺飲茶嘅時候咧，你作為客人咧，你要咧拎住佢嗱，又唔可以拎高喎，又唔可以嗱，佢有啲位置咧就唔準掂嘅，有啲位置可以掂嘅嚇，俾擺喺你台度嗰啲，你咪可以掂咯。嗱，咁樣得唔得咧？咁樣係唔得㗎，咁樣叫拎高咗啦。我哋咧要咁樣，然後咧要喺下面咁樣裝佢，即係話咧，你唔係將呢個嘢拎嚟你視線望喎，而係咧將你視線咧向下嚟到去望，反轉個底嚟到去睇，然後你又要估下喎，呢一個杯會唔會就係相傳嘅鳳眼杯咧？咁就會講下嗰個名物嘅由來，但係咧就唔單止講你名物嘅由來嘅喎，嗰個嘅亭主就會講俾你聽，呢個名物唔單止係鳳眼杯，我同呢一個鳳眼杯嗰個點樣去認識到佢我點樣會得到佢會講呢啲 story 出嚟。咁點解會講呢啲 story 出嚟咧？因為佢保留咗戰國時代嘅文化啊嘛。戰國時代佢要開茶會咧，佢需要有德川譬如德川豐臣秀吉或者再早少少係織田信長嗰個嘅許可，同埋咧賜下嘅名物，佢先至可以開茶會。所以咧，每一個開茶會嘅亭主咧，佢一定係會有名物去展示，同埋咧佢會介紹嗰個名物嘅故事咁你又會同佢傾嗰個名物嘅內涵咁樣樣咁呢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對話嘅內容。而你望嘅時候咧，你要咧講得出呢個名物嘅優美之處嘅特徵咁樣樣啦。嗰個對話嘅內容咧因為佢係茶道咧，佢每一件事都係要好仔細咁樣規定咗。而呢一種咧無謂嘅咁呢一種咧去稱讚對方嘅名物，呢個咧係一個 standard procedure。好啦，再講多一樣咧，日本茶道裏邊咧，我同你，譬如你係亭主，我同你傾偈係 OK 嘅，我可以同你傾偈嘅。你可唔可以同你老公，或者我可唔可以同我老婆傾偈咧？唔可以係嘛？你唔可以。係啊，即係話咧，我哋同隔離嗰個自就，哇！呢個茶好好味啊！哇！呢個茶係棒棒茶嚟㗎，好奇怪啊！第一次飲棒棒茶咁，你明白？咁樣嘅傾偈咧，喺嗰個日本茶道喺茶室裏邊咧，就係唔準嘅。但係你而家講緊呢種日本茶道係唔得咧，會唔會係一個以前個文化？但係而家其實會唔會都已經有好多變化？應該而家都係唔得㗎。即係如果我哋叫做食係啦，即係如果因為咧呢一種飲茶嘅 moment 咧，就係比較少有嘅。即係譬如相睇傾嘢又或者係傾生意，當然係大家會諗到可能啲日本人去夜總會飲酒咁樣啦。但係一啲高雅嘅文人雅士嚟到去認識一個文人雅士嘅時候咧，有機會去茶室咧，咁樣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咧，佢會期望對方係認識嗰個嘅茶藝嘅，嗰個茶道嘅。咁譬如頭先講到日本嘅女士，佢要識得沖茶嘅而佢整個嘅動作流程同埋嗰個心態咧，係需要充分表示佢自己嘅學養。所以茶道學習茶道喺日本咧，主要係反映我係有學養嘅人。我去人哋嘅茶室，我識得做嗰啲嘅動作咧，係話俾人聽我係有學養嘅人。而茶道背後最重要，我頭先講到咧，一開波有講有個 message 茶道有個 message 個 message 係 hospitality 個 message 係咧 considerate 為對方嘅着想，將自己所有嘅去獻呈，呢個係茶道嘅精神。不如我講下美國同日本文化。以前咧，我去美國 homestay 啦，即係去美國人屋企住啦，嗰陣時去學花文化宣教咁啦。美國人當你係客人，佢會講咩説話？你知唔知啊？有冇去過啊？做 home， 即係總之你當呢度係屋企咯。屋企當係屋企，即係個雪櫃開唔開得啊？開得。雪櫃開得，廁所可以去，廚房啲碗可唔可以攞嚟用啊？即係可以啦，即係佢話 make your home 咁樣係嘛？當你係屋企得㗎啦。咁呢個係美國佬最大嘅款待，即係話佢唔會款待你乜都 serve yourself 係嘛？即係你自己想食咩自己整係嘛？佢唔會
佢唔會當你，即係佢當你貴賓嘅時候咧，反而咧就係咧 serve yourself 咁樣樣。好啦，日本人當你貴賓係點樣樣嘅咧？就要 serve 你咯。係啊，就係咧，你係跛嘅，你乜嘢嘢都唔準用，除咗你正座坐喺度等人服侍之外咧，你嘅手啊腳啊乜都唔喐得嘅。你梗係唔可以開雪櫃啦，你梗係唔可以掂佢啲茶具啦，你乜都唔做得，你淨係可以坐喺度等嘅啫嚇。好唔同嘅嗰個 hospitality 嗰個背後嗰個呈現出嚟嚇。但係咧，即係話咧，日本人佢要 serve 你飲茶。或者 serve 你食晚飯咧，嗰個 host 個亭主或者個家主咧，佢要擺上12分嘅 preparation 同埋 consideration。佢會諗下你需要食啲乜，你中意食啲乜，你唔中意食啲乜咁啦。咁譬如我去睇書去學日本茶道咁樣樣咧，佢講到嘆咁啊，其中有一飯咧，佢話咧嘆，即係話日本茶道有幾樣得7樣嘢嘅啫嚇，咁樣樣啦嚇，叫做利休7言或者叫茶道7則啦嚇。咁日本茶道得7樣嘢嘅啫嚇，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咧你要預備好炭咁樣樣跟住冇落雨，你都要預備雨傘咁樣啦嚇，即係佢有幾句咁樣樣嘅説話。但係咧，不如又吹下水啊，即係網上嘅有啲 interaction 啦。因為以前以前以前叫燒水咧，就要用炭爐嘅。咁炭嘅功能係啲咩咧？或者咧，利休7言裏邊講咧，要預備炭咧，即係咩意思咧？係咪好簡單啊？要預備炭咁樣，好似好簡單咁嘛。咁我知道，我都聽過你講啦，應該係好，其實係一個要好似幾樣嘢嘅喎。我聽你講話，即係擺個炭要點擺，跟住咧你去到，因為係用嚟去到keep 住嗰啲茶係熱啦，嗰個水熱啦，咁所以佢要咧 keep 住嗰個溫度要係一路都係平均嘅。咁同埋另一方面就係咧每一次可能落嘅炭又會唔同啦，但係又唔可以有出啲炭灰整到周圍係，好似我記得仲有一樣咧，就係嗰個夏天去到用炭去到燒呢個炭嘅時候咧，又唔會熱親嗰個坐喺度嘅客人。冬天就嗰個炭又會咧能夠足夠令到嗰啲客人感到溫暖，係咪好複雜㗎？我聽過。係啊！哇！當我睇呢個炭嘅文化嘅時候咧，我真係咧嘆為觀止啊！因為炭影響佛水嘅速度，而當嗰個炭即係炭係影響個火力，而呢個火力影響燒水嘅速度，而呢個燒水嘅速度影響對方品茶嘅速度，所以咧嗰個亭主係要按照住對方飲茶嗰個 pace 嚟到去控制住佛水嗰個速度。咁用嘅方法就係控制個炭啦。所以亭主咧佢有應該有6-7種唔同 size 同埋唔同功能嘅炭咧預備好喺個炭罌嗰度，然後咧佢係要喺對方出其不意嘅時候咧就加炭。咁加炭咧要加到一個地步咧，就係個炭即係個火力咧就唔可以，即係話從來個火都係 constant 嘅，讓到咧飲茶個 pace 都係 constant 嘅，咁但係咧你當你加咗大粒咗嘅炭落去咧，就會唔 constant 啦，咁就會唔好啦。咁所以咧就會喺唔同嘅時候咧，就係出其不意地咧加一粒炭。讓到咧嗰個，但係咧跟住就要撥火噶嘛，但係撥火裏邊咧又唔可以令到炭屎飛出嚟喎，咁又好影響啦，哇！咁我覺得真係好嘆為觀止啊！即係我哋而家係有嗰啲咩電陶爐嗰啲咧，咩700W撳粒掣就 constant 啦，咁古代咧就要用炭啦咁但係咧用炭佢用唔同 size 嘅炭啦咁亦都去控制埋嗰個室溫啦，炭爐擺嘅方向啦，跟住佢嗰個熱點樣去輸散啦個出口嘅位置啦，咁全部咧就係咁呢個就係日本人嘅 hospitality 啦即係佢讓到咧每一個動作咧，其實佢都係 consider 坐喺度嗰個客人佢嘅當刻去估計佢嘅感受咁樣。不過我覺得係日本人當然佢哋好重視嗰個茶藝茶道啦。不過我自己覺得咧自己啱啱開始去學中國茶咧，
都發現中國茶其實都好博大高深嘅，其實更加即係其實佢都好講究咧點樣去到去服侍嗰啲嘅客人。咁但係可能大家背後嗰個嘅精神理念有少少唔相同。但係我覺得喺譬如我哋中國茶咧，其實點樣去沖泡一個好嘅茶，係俾到我哋嘅客人去品嚐，係講緊都好講究嘅。即係譬如係嗰個嘅湯色啦，個茶湯嘅湯色啊，嗰個嘅味道啊，嗰個嘅口感啦，即係個水嘅口感啊，或者係嗰個嘅個水溫個各樣嘢。其實我哋都好重視呢樣嘢，包括譬如功夫茶又要即係佢要好平均點樣去分配。我覺得呢個都係因為當然啦，日本嘅文化亦都好多係茶嘅文化由中國承傳而嚟嘅。咁當然日本人亦都再去到發展佢自己一套嘅茶嘅文化。咁但係中國嘅茶文化亦都影響咗好多嘅地方。咁我覺得係有好多嘢可以繼續去值得去研究。咁Elton 會唔會你而家同時間都沖下你個？我唔知你仲有冇呢個肚？你自己係因為你飲啊嘛？你有冇肚去飲呢個嘅初心山普係咪？你而家沖嗰個係？可以啊，可以沖嚟玩下好嘛？咁啊，你會講下你呢個嘅？雖然你都係有一個短片喺差聯有講下啦，但係你會唔會有多少少背後一啲故事講下咧？不如大家都可以發表下啊，即係喺 comment 啊留言板嗰度可以吹下水啊，有冇啲咩文化上嘅問題啊、心得啊、茶上面大家想傾下嘅內容啊，咁都可以喺留言板嗰度講下。嗱，咁我呢個茶餅咧就喺我學茶嘅師傅嗰個地方就請佢幫我做啦，咁啊，適逢差聯就50週年啦，咁我就咁啊，如果有一個咁樣嘅茶餅去送俾喺差傳界、喺宣教界服侍嘅朋友啦，同埋願意經濟上支持差聯嗰個工作嘅人啦，咁我可以送翻俾佢，咁啊好有意思啦嚇，咁啊呢一個嘅茶餅啦嚇。呢個茶咧我覺得大家可能有啲興趣，我都想你會唔會可以講下，即係嗱，因為咧我哋係香港人咧，都好中意飲普洱啦。咁但係我哋喺茶樓飲嘅咧，多數咧就係一個叫熟普啦。咁係做咗屋堆一啲嘅特別嘅一啲步驟啦，去到做出嚟嘅。咁但係咧呢一個係叫山普啦。咁佢有啲咩嘅特性？會唔會你都可以少少分享下？因為咧我知山普其實咧，你而家呢一個咧應該係嚟自一啲嘅喬木樹嘅茶樹啊。嗱，咁啊講山普都係啱啱學啦嚇，咁但係我自己係都幾中意飲山普，咁但係呢個山普比較生啲，比較新啲。但係新嘅山普有個特徵嘅就係佢嗰個香氣係好香。如果大家聞下咧，咁俾大家聞下，聞啊，咁啊可以聞下啦嚇，同埋可以望下啦嚇。咁呢個係一個普洱茶。咁佢係好有花果香啦，但係同我哋，因為你講到普洱，大家可能會諗到一陣除啊嚇，就諗唔到話啲普洱點會有陣花果香咧？咁啊呢個係冇經過後發酵屋堆啊，咁所以咧佢係會有一種好清幽嘅花果香，就類似啫嚇，類似大家飲烏龍茶啊，會有一啲好高香嘅烏龍啊，咁但係佢又未至於烏龍咁高香，咁因為佢係屬於中度發酵，咁所以咧佢嗰個香氣係花果香咯。仲有咩講啊？嗱，呢啲嘅茶咧就喺中國啦，咁其實咧都好多咧都係嚟自一啲小雲南，咁當然茶有唔同嘅茶區啦。咁不過咧就我知道咧就呢啲係咪好多都係你而家呢個手上啦 at least 都應該係嚟自雲南嘅地區嘅茶。咁同埋好多以往一路以嚟咧茶咧都係好多係屬於即係少數民族佢哋去到做呢個採茶嘅嘅嗰部分咁樣樣嘅，因為係嚟自嗰啲山區啊嘛，雲南山區呢啲地方。嗱，我而家要煲一煲啲水先嚇，因為要洗茶咧，要用100度嘅水洗。咁啊，講下個沖泡啦。咁
頭先我哋沖呢個日本綠茶或者中國嘅綠茶龍井都好啦，我哋用低溫即係70度啦。日本嘅靚嘅初春嘅甘露嗰啲咧就用60度水沖啦，但係我頭先呢個用咗應該80度水沖，都係好甜味。咁我哋沖熟寶，我哋茶樓嘅熟寶咧，其實水滾茶靚啦，就100度水。咁但係沖呢個三寶咧，就唔用咁高溫嘅嚇。咁啊，但係咧洗茶要用100度水喎，咁所以咧我都要沸騰翻我個煲水先至得咁樣啦嚇。我等水，等你講下嘢啦。我喺度講緊話，即係呢啲好多呢啲嘅茶咧，特別啲比較喬木古樹嘅茶咧，都係嚟自一啲係少數民族雲南嘅少數民族嘅山區嘅地方。咁我知道咧，佢哋因為呢啲係喬木樹啦，即係好高嘅樹，咁所以佢哋都其實咧就唔係好似我哋成日睇電視咁咧。當然而家近代咧就係好多茶園變咗係一個比較叫大型嘅茶園咯，咁就會係灌木樹啦。咁但係有好多其實，如果以前即係以舊時啊，即係其實咧嗰啲嘅茶樹其實係一啲好高嘅樹嚟嘅，佢哋少數民族係要爬上嗰棵樹咧嚟去採摘嘅咁樣樣。咁呢個你而家又行開咗喎，而家嗰個都係應該係嚟自喬木樹啊，係嘛？係呢個咧就聽師傅講啦，咁就係叫做300年樹齡左右嘅一啲喬木大樹。裏邊去採咧，咁所以咧，佢好得意㗎，因為咧，如果大家諗嗱呢度講變咗講茶文化啦嚇。如果大家諗到茶嘅時候咧，你諗到茶樹咧，好多時候諗到咧就係嗰啲叫灌木啊，即係話咧好似膝頭哥啊咁樣呢啲茶山女喺度採茶咁樣，其實咧就彎低條腰就採得嗰啲嚇。我而家咧就整緊啲茶香，但係如果係300年嘅喬木樹咧，其實就唔係彎低腰咯。咁彎低腰嗰啲係因為咧，現代嗰個需要咧，可能去到比較一個好似工業化啲啦，即係意思咁講啊，即係大量嘅生產啦。咁但係古樹呢種嘅喬木樹，頭先你講啦，至少都300年歷史啦。咁當然仲有啲再耐好多歷史嗰啲啦。咁佢哋就唔係彎低腰啦，因為嗰啲係喬木樹，咁就要爬上去咁樣樣。其實我點解會講呢個點咧？我覺得呢一點咧，我覺得有幾樣嘢都幾有趣嘅，就係因為我哋其實頭先講中國人飲茶嘅歷史其實成幾千年嘅歷史，好長嘅歷史啊。咁當我哋咧去飲呢啲嘅茶嘅時候咧，其實頭先你淨係呢個初心茶餅都已經係300年嘅一棵樹嗰度咧採摘落嚟。所以其實我哋咧係飲緊一個咧好歷史嘅一個，即係唔係咁簡單嘅，喺裏邊其實係包含咗好多嘅嘢。咁另外一樣咧就係其實係因為呢啲嘅樹好多時候咧都係喺一啲嘅少數民族當中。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咧係透過咁樣，如果將來大家有機會，我哋又可以去認識下咧，其實呢啲嘅少數民族佢哋嗰個文化係點樣樣咯，因為都係息息相關嘅啫，同佢哋嗰個茶嘅文化。咁我啱啱最近我都去聽啦一位嘅朋友啦，咁佢自己係雲南嘅少數民族啦，即係佢講到佢哋喺農村裏邊喺個屋企裏邊咧點樣樣去飲茶。咁譬如佢哋嗱頭先即係我哋講茶咧日本茶都有分唔同嘅階級嘅。咁我相信一般普通百姓飲茶同咧即係話將我哋去到講到話咁有茶道啊茶藝咧，其實應該已經係分咗階級㗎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哋一般百姓啊，其實可能係農家嘅人咧去飲茶咧，就唔係咁講究嗰啲咩茶藝啦，而係講究咧就係好好飲啦，大家開心一家人坐喺度去飲啦。咁佢哋會用一個大嘅茶碗咧，係一個大茶碗咁去飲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咧都係文化咧，其實係有唔同層次嘅，即係有唔同嘅階級、唔同嘅狀況裏邊咧，都會有唔同嘅茶嘅文化嘅。即係如果啲嘢咧好general 啊，即係意思咁講，即係話唔係一面倒嘅。日本茶道雖然係我頭先我哋講嗰啲咧，就係比較一啲叫好似係知識分子高層次啲嘅，但係其實亦都有一般平民百姓飲嘅茶。同樣我哋中國咧，其實都有我哋嘅茶藝茶道。咁我哋以前咧講嗰啲嘅普洱茶，我哋有嗰啲嘅貢茶啦。
即係我哋都係咧要去到供奉去朝廷啊，或者係有佢一啲嘅好講究嘅嘢。但係咧佢哋都同我哋講，即係嗰啲少數民族嗰啲同我哋講，即係話佢哋以前咧係唔會飲即係普洱茶嘅，佢後來先至去學識飲。但係佢哋一般咧農家又有農家嘅茶去飲咯。咁我覺得呢啲係有趣嘅，即係睇唔同嘅唔同嘅民族啊，唔同嘅人啦，佢哋點樣去睇茶呢一樣嘢咁樣咯。我今次沖得好成功啊！我有時沖呢個初心都驚驚地，因為咧生寶咧，即係生寶梨咧，有陣時唔係咁容易沖得好飲。咁今晚沖得非常之好飲，係花果香，回甘好快，好順好滑嚇。不過可能同個杯都有關係啦。我用咗嗰個青花杯。係啊係啊，咁啊好舒服。今日沖得嗰個份量、個水溫、時間控制得都非常好㗎。大家咁我哋要再飲一飲先，用你呢一個初心。好明，飲埋隔離杯先。係。我諗其實我哋最主要今晚真係想即係有少少咩談天說地，講下唔同嘅嘢，用茶嚟到咧，即係帶出一樣嘢就係話嗰個嘅所謂跨文化啦，唔同嘅文化啦，其實喺裏邊茶係一個載體，又讓我哋去到睇下唔同嘅嘢。咁我嚟緊咧11月咧，我哋就會有個叫跨文化溝通嘅喺差聯一個嘅課程啦，4堂嘅啫。其實咧呢4堂咧，我哋就會講下跨文化溝通咧係有一個目的嘅。咁因為跨文化溝通可以為咗係去到做生意啦，即係我哋而家同國家嘅人咧去做跨文化溝通，可以係為咗我要去到跨國嘅生意，或者係跨國我要去到做學習去留學啦，嗰個文化交流啦，又或者可能係咧我想跨文化溝通，有啲機會咧，可能有啲人咧就係因為佢有個跨文化嘅婚姻啦，等等唔同嘅原因，即係跨文化溝通咧個目的可以有好多種嘅。咁但係我哋如果係差聯咧搞咧，咁我諗我哋跨文化溝通咧就有個原因咧，就係想去到咧同嗰啲人建立到一個嘅關係，以至能夠讓佢哋認識到我哋嘅上帝啦，即係同神咧建立一個關係，即係話嗰個跨文化溝通咧係同我哋建立關係之餘咧，係希望佢哋能夠咧同上帝建立關係嘅。咁所以咧喺呢4堂裏邊咧，我哋會去有一個咁樣嘅目標導向咧嚟去學跨文化溝通嘅。咁但係同時間咧我好想我哋喺呢4堂咧係一路咧一齊透過喺飲茶嘅時候咧，咁我唔係講茶嘅，不過咧我好想我哋去到喺飲茶一路去到學習，有個新嘅學習嘅經驗。因為咧文化咧其實唔係坐喺度聽嘅，其實係要一齊去體驗、去經驗嘅。咁我諗今晚咧大家咧即係聽我哋又飲得咁滋味啦，咁我應該好想都去經驗下，同我哋一齊去飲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即係都有興趣咧，即係可以考慮同我哋一齊去喺嚟緊11月嗰4堂裏邊咧，去學習呢個跨文化溝通，同埋咧同我哋一齊去飲下茶咁樣樣咯。咁Elton 你仲冇啲嘢想同大家分享下？嘆緊我呢個初心好。咁我哋希望即係嚟緊仲可以繼續去到講下唔同嘅文化嘅嘢啊，或者喺呢一個嘅喺點滴宣教學，如果大家有啲諗到一啲有趣嘅 topic 咧，我哋又會想嘗試同大家去分享下啦。如果仲有冇其他嘢要想同大家分享，或者冇人有啲朋友都好想問下我哋一啲問題咧？係啦，可以喺留言板吹下水喎，有咩想傾下、吹下？好啊。即係俾大家睇下我呢個茶嘅湯色啦。咁咧呢個湯色咧，你即係諗都諗唔到咧，呢個係寶梨嚟嘅呢個。即係大家諗嘅寶，同埋咧，你有冇發現咧？佢係晶瑩通透咧，好似寶石咁通透。呢個你似咩色咧？呢種生寶係似花生油啊！嗱，即係似花生油、橄欖油咁嘅色咧，就係比較新鮮嘅生寶啦。咁啊飲出嚟嘅滋味咧就會比較香甜可口嚇。如果沖得唔好嘅話咧，或者有啲人中意嘅話咧，就會沖得好刺激辛辣咁都可以做得到嘅嚇。佢有唔同嘅
嘅感官可以做到出嚟啦嚇。咁啊特徵就係咧，其實咧今晚呢個鐘數開有好大鑊嘅，因為咧佢可以沖10幾炮，10炮有餘香啊！呢個咧好厲害。咁所以咧，我咧嗱，我打算就點樣？我打算擺喺雪櫃，聽日繼續飲。聽日再飲啊！但係聽日繼續。呢個係佢呢個嘅茶嘅好處啊，即係可以我哋其實係飲好多泡，亦都可以繼續有嗰種唔同嘅滋味喺當中咁樣嘅。好啊，多謝我哋今晚有好多朋友同我哋一齊咧，睇我哋飲茶，同埋同我哋一齊品嚐茶。咁係咯，咁我哋會唔會今晚我哋都差唔多咧？差唔多啦嚇，咁如果有機會，大家可以上嚟我哋測聯辦公室啦，睇下我喺唔喺度啦，咁啊可以沖泡茶俾大家飲下咁。好多謝大家今晚同我哋上面一齊飲茶，我哋希望下一次再見到大家。又或者想聽咩 talk 咧，咁啊可以喺留言板度講下，咁我哋或者有時間嚇可以再勤力少少，同大家做多幾次突然宣教講座，好嗎？by the way，講下日本啊！啱啱今日咧，因為啱啱我哋上個禮拜早排做咗個日本音樂咩話音樂宣教啊嘛，好正啊！咁翻到去阿 Noel 啦，同埋Promise 啦，一班音樂人啦，翻到去仙台市，咁今日就出演喺個 Gospel Festival 裏邊，非常之感動，係啲人喊晒啊，唱到同埋聽到係嗰種匠心，嗰種樂韻，嗰種嘅音樂咧，帶嚟一種好巨大嘅震撼啊！嚇咁啊，呢個都係跨文化溝通嚟嘅。就係頭先我哋講跨文化溝通，我哋喺即係特別係上一代啦嚇 Sonia 當然有其他嘅洞見，但係上一代好多時就係講緊嗰個載體同嗰個信息。咁但係咧 Gospel Music 啊，一班人咧好有震撼力咁樣去唱嘅時候咧，咁呢個載體咧確實係喺日本人嚟講咧，佢係收到個信息啊嚇。即係咁，所以咧講嗰個同聽嗰個，佢係收埋同一個信息嘅時候咧，咁又會帶嚟一種好巨大福音嘅震撼咯嚇。咁今日咧，我相信阿 Noel 同埋一班 Promise 嘅弟兄姊妹同埋好多日本嘅朋友都有呢種嘅感覺。但係咧講多一個嚇，咁應唔應該講我都唔知啊。咁但係咧今日咧，阿 Noel 就去呢個東北大學嗰個 Gospel 嗰度。咁原來咧。其實呢個東北大學嗰個叫做福音啊，即係黑人音樂嘅小組咧，就係我哋20幾年前咧喺宣教嘅時候去建立㗎。咁啊叫 Gospel Fellowship 啊，咁佢就簡稱 Gospel 啊，即係佢2個 S 嘅啊。咁翻去嗰度聽佢哋去唱歌啦嚇。咁原來咧佢哋喺每一張嘅單張同埋喺佢哋嗰個嘅教新人嘅裏邊咧，佢哋從來都會話咧呢個小組係由宣教士 Noel Lusan 嚟到去成立。原來佢哋一直喺度傳頌緊呢個 legacy， 我哋以前點樣去建立呢一個嘅小組。但係咧因為我哋離開咗17年啦。咁所以咧有好多屆咧，其實都係完全唔知 Noel Lusan係邊個咧？究竟係點樣建立嘅咧？係完全冇概念咧。但係佢哋仍然喺度傳頌緊，講緊呢一個嘅歷史，而每一代嘅人咧都期望有機會見到 Noel Lusan 就好啦。但係你覺得都冇機會㗎啦。但係點知今日咧，阿 Noel 就出現咗喺佢哋嗰個 performance 嗰度啦。咁亦同埋亦都好多師兄師姐，即係呢10幾年冇見過我哋嘅人啦，都喺嗰度做去加油咁啊！由東京大阪就要專程坐車嚟同佢哋加油啦。咁喺嗰度咧，同阿 Noel 再遇嘅時候咧，係好感動嘅。幾十年，其實你諗下，17年前唱嗰啲人可能係18歲，而家都35歲。即係，但係咧嗰個翻大係邊個咧？咁淨係得個聽字啦。咁今日去再見翻啦，點知原來10幾20年前建立 Gospel stand 低 Gospel Fellowship 嘅 Noel Lusan 喺咁後生同埋今日咧係帶一隊樂隊嚟唱歌，同埋咧仲要係唱 Final Stage 喎，即係同埋 Promise 一班好嘅音樂人啦，係好感動啊嚇！咁冇話真係對於我哋嚟講真係太感動同埋太震撼啦嚇！但係大家就會諗其實咁係就係咁簡單嘅，因為咧佢哋接收個信息咧係有嗰份嘅深度
盡在不言中啊，跟住咧再有機會可以透過IG、Facebook 或者日本用緊嘅 Line 再personal 再有in-depth 嘅 sharing 啊咁我哋做日本事工係咁做，咁呢個都係跨文化溝通嘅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嘅時刻嚟。你咁樣講，我就覺得其實咧福音本身透過耶穌基督啦，主耶穌基督就係嗰個道成肉身啊嘛，讓我哋好具體去到睇到嗰個福音嘅展現。咁其實當你哋去到喺日本仙台去到用音樂咧，其實咧呢一個就係個載體啦，即係去到俾啲人睇得到。當然唔係淨係個音樂，而係你哋嘅生命啦，你哋喺當中嘅服侍咧，就係一個載體去到傳遞，而且仲有一個傳承添。即係呢一樣嘢，其實文化載體呢一樣嘢，其實就喺度一路去到傳承緊。咁我哋基督徒咧係傳承緊一樣咩咧？就係嗰個福音去到俾其他人。咁同樣，我覺得茶咧其實係一個載體嚟嘅。即係我諗音樂咧可以係有中性，即係意思係話你可以係傳承一啲唔好嘅嘢，但係亦都可以喺音樂裏邊去傳承一個美善福音喺裏頭。咁同樣，當我哋去到品嚐一齊飲品嚐茶嘅時候咧，係其實好可以係跨越嗰個文化嘅。音樂某程度一下都可以跨越文化。當然我哋裏邊又有一個嘅要去到有個轉化啦，嗰個文化。咁但係咧喺茶道或者音樂，全部呢啲一個載體咧，能夠讓到唔同嘅人咧坐埋一齊嘅時候，或者一齊去到享受呢一樣嘢，享受音樂，享受茶。但係我哋能唔能夠咧去利用呢一個載體，我哋去將一個美善，將一個福音去帶俾其他人咯。咁呢個我覺得我哋都好想，即係我哋去到喺突然宣教講座，我哋去講嘅時候咧，我哋唔係只係想去到講個茶啦，而係我哋都好希望我哋去到能夠善用我哋生活裏邊唔同嘅載體咧，去同其他人去分享，其實係背後裏邊嗰個嘅美善嗰個福音咯。嗱，你講緊載體咧，其實咧，我今日專登預備咗一個載體，而呢個載體咧，從來都喺茶席裏邊咧，喺茶會裏邊，從來都唔係主角，而佢唔係主角就啱嘅嘢。又考阿 Sonia 就話：我呢個茶席，我哋永遠大家要延續下。可能下邊佢就喺個茶席裏，嗱呢個係個茶席嚟。喺個茶席嘅裏邊咧，有一樣嘢咧係從來唔係主角。但係咧呢一樣嘢咧喺日本人我哋中國人就都會發現佢㗎啦。但係咧日本人就一定會發現，而呢一種含蓄嘅非主角嘅載體嘅溝通咧，喺日本人當中咧就會好出㗎個信息。嗱，你望我呢個茶席，我有一個嘅擺設咧係從來都我掂都冇掂過佢嘅。好，線上嘅朋友噏嚟聽下就話，嗱呢度講 observation， 我成張台有咁多樣嘢，我邊樣冇掂過？而呢一個咧，其實咧係一個文化嘅載體，入邊有 message， 而日本人咧係一定讀到㗎，冇錯啊！收獎睇唔到咧，我植物係，咦？係就係呢一棵小植物啦。咁呢棵小嗱講日本文化先。呢一棵小植物咧，一定唔可以係啲乜，最好係啲乜，同埋咧，我今日呢一個咧就叫做合格嘅小植物，當然可以再大棵啲冇問題啊，咁但係咧我屋企冇啊，咁唯有用棵細棵。但呢個係合格嘅，合格喺邊咧？究竟佢承載咗一個咩信息咧？咁啊，生命嗰個植物係有生命。係咪咧？呢個植物咧係呢個植物最好嘅植物喺日本茶道嘅裏邊咧，就係咧能夠表現一種自然美，能夠即係話，因為呢個係一種好 artificial 㗎嚇。咁呢個 artificial 嘅世界裏邊咧，如果能夠展示一啲自然美咧，咁就好啦。咁所以咧呢種展示自然美，因為咧阿 Sonia 都會聽過就係wabi sabi 啊，wabi sabi。咁呢個日本茶道好重視一種wabi sabi 就係咧唔奢華嘅唔浮誇嘅，係
係自然美嘅嘢。咁譬如咧，我前面呢一塊木啦，呢塊木我都冇掂過㗎。咁但係呢塊木咧就係展示咗嗰種華比沙比嘅自然美。咁呢一個嘅植物咧，亦都展現咗一個華比沙比嘅自然美。咁呢個自然美有個要求㗎，就係咧佢係冇香味嘅。嗯，佢係冇香味嘅。點解冇香味咧？佢唔係花咯。佢可以係花。哦，佢唔會騷擾到個茶，佢係香咯。冇錯啦，好得意啊！日本人咧，佢好重視啊，邊個係主角，邊個唔係主角。茶會咧，茶係主角，茶香係主角。如果我哋插嗰個花係一個濃烈嘅花香嘅話咧，咁就係一個失敗嘅 hospitality 啦。咁所以作為一個亭主，佢要預備一個植物，讓到嗰個客人咧有一種舒服嘅自然嘅感覺。而呢一個植物咧，又唔可以搶奪茶席入邊任何嘅嘢，因為佢純粹就係一個配角。而呢一種嘅心思咧，日本人係讀完出嚟之後咧，佢會感受到你嘅愛同埋你嘅 hospitality，你嘅關懷嘅喎，好得意啊！呢啲就係一啲好有趣嘅嘢啦。嗯，係。今日我哋真係都非常之豐富啊，講咗好多唔同嘅嘢。其實淨係單單坐喺度飲茶咧，即係我諗仲如果要再好細緻，頭先我哋由我哋點樣去，其實沖嗰個時候咧，我哋點樣落嗰個水啦，嗰個嘅速度啦，各樣嘢啦，跟住點樣去到出水出湯啦，跟住點樣去奉茶啦，其實我哋仲冇講㗎。不過我覺得喺呢啲個過程裏邊咧，其實咧就係即係俾我哋可以去諗好多文化嘅一啲嘅嘢咯。係啊，咁我哋今晚應該真係都差唔多，我哋真係都好豐富啊，有唔同嘅 topic 都帶咗出嚟咁樣樣。好，咁我哋就講到呢度。咁啊，大家想吹水啊，或者想傾啲咩，就喺留言板留低啦。咁我哋下次點滴宣教講座就可以講下嗰啲嘢咯。好，咁多謝大家呢個晚上同我哋一齊飲茶。咁啊，希望一齊真係實體飲茶嘅就都可以 call 我㗎嚇，我好樂意同你一齊飲杯靚茶。好，多謝大家，thank you，拜拜。拜拜。